其實細細個你點樣接觸到音樂嘅呢個嘅範疇㗎？同埋我知道你都有好多樂器嘅即係認識㗎嘛，有彈吉他好多。咁其實喺細個係咪因為去接觸呢樣嘢，先令到你對音樂創作呢一方面更加感到興趣嘅咧？嗱，我其實主要會中意唱歌呢樣嘢啦，其實係因為媽媽嘅影響嘅，因嗯為媽媽都係一位歌手啦。咁以啊前即係由細嘅時候，其實佢仲陀住我嘅時候咧，佢都仲唱緊歌，佢仲係做緊駐唱歌手。係啊，嗰個時候，所以變成即係胎教啦，我覺得係啦。跟住我細細個3歲嘅時候，其實媽咪就都仲係唱，即係靠駐唱啊。去即係揾食啊賺錢，咁我嗰時候我都係佢帶住我一齊去嘅，所以我就已經即係會同佢有時會企上個台，即係會客串一下玩下咁樣啦。但係就係由嗰一刻開始咧，而我覺得企喺台上嘅媽媽咧係好有吸引力嘅，我會覺得哇好靚，佢啲服裝好靚，哇佢唱歌好好聽，哇大家鼓掌嘅時候我會覺得哇媽咪好叻，即係哇嗰個係我媽嚟嘅，好叻啊我咁樣啦，所以我就中意咗舞台，所以由細細個咧我嘅即係我的志願啦，係從來冇改過冇變過嘅，即係一直都係我要做，即係我要做歌手，係啦，我要唱歌，但係大家係笑嘅，因為唔覺得唱歌係一個職業，係啦，大家都覺得係興趣嚟嘅啫嘛。但係可能係因為媽咪自己本身中意音樂，中意唱歌，所以佢冇反對，反而佢會用即係盡力去栽培我咯。即係以前我哋雖然屋企可能即係比較經濟上唔係咁好，但係媽咪就會喺我嘅即係喺我嘅幼稚園嘅時候啦，即係佢會喺個幼稚園做幫手做打掃啦，即係打掃啦。咁打掃啦，咁打掃嘅期間咧就有個空間啊嘛。咁我就可以喺嗰個時間咧去學琴、去彈琴咁樣啦，去即係用一啲咁樣嘅方式去交換出，俾我有機會接觸樂器嘅機會，係啦，所以變成我就由細個由幼稚園啦，慢慢咁樣係咁不停地即係玩下音樂啊咁。直至到即係至於作歌嘅部分咧，其實係到中學，因為中學嘅時候我就因為太中意音樂啦，咁我就放學嘅時候咧，我就去呢個即係琴行啊，賣琴嗰啲地方啦，我就話不如咁啦，我喺你呢邊咧，我彈琴啦，我幫你彈琴，你唔使俾錢我嘅，因為你淨係你日日就係你請我食個飯，即係你日日咧就打包個嘢俾我食，咁我就睇你呢邊彈琴啦，咁個老闆娘咧都真係非常之好啦。咁佢就話但係你咁細個，你即係我唔知用唔用到你嘅喎。咁佢就話 OK 啦，你中意彈琴你彈啦。咁就我就成日彈啦。咁我彈琴，咁佢就每次嘅晚餐啊買俾我食啊咁。反而就令我喺嗰邊咧認識咗一班哥哥姐姐咧，全部係即係嗰啲創作營啊，嗰啲創作嗰啲協會嘅。咁佢哋就話：喂，不如你試下寫歌啦！嗰時候我好好笑啊！我覺得我自己即係而家諗翻都覺得自己有少少蠢蠢地嘅。我就覺得寫歌呢個唔係要考試，係一個職業嚟嘅喎，係咪要考出個文憑你先至可以作歌？佢就話唔係㗎，其實你是但哼出嚟，你覺得佢合理嘅話，佢就可以㗎啦。咁就咦，我原來係咁㗎，跟住就同佢哋一齊玩啦。咁佢哋其實都係大我即係大我幾歲嘅，即係可能大我4、5歲咁，但係就唔介意 join 埋我一齊玩。咁就寫下歌啊，咁就去參加啲比賽啊，咁而令到自己對於創作上邊咧係有咗個興趣喺度嘅。